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嘅睇樓頻道，我係今期嘅主持人阿芬特。今日咧就到我哋5期維港灣呢邊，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奇離新淨嘅4房單位。咁呢個單位屋主就係花咗好多心機去裝修噶，做咗風窗，做咗美風而且咧係全屋做咗呢個藝術漆，所有嘅家電家私全部都係質素非常好，仲係好新淨噶，直接拎包入住就 OK。造向都非常好，係東南，而且佢呢一隻戶型咧係邊位獨門獨戶，入邊一個大橫廳，出面一個大露台，超級正嘅一個單位噶。我哋而家咧就跟住鏡頭上去睇下入邊到底係點樣噶，我哋先睇啦。OK， 我哋而家做到呢個實體單位樓上啦。呢間屋咧業主真係好捨得去花錢噶，真係佢都係花咗好多心機，使咗10幾萬去全屋重新裝修。你話咩風窗啊、藝術漆美縫定製櫃全部都係做埋噶。即係呢層樓咧唔一定話大家要買佢，但係咧如果你哋話以後喺十里銀灘呢邊都係諗住買一層樓，後面要自己裝修噶，其實等陣大家都可以跟住鏡頭即係詳細睇下呢個單位屋主佢係點樣裝修噶。佢入邊有啲裝修你哋都可以參考一下。反正咧呢個單位係非常奇離新淨啊，家電家私齊全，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咁佢戶型都係非常好噶。我哋呢一座咧係2梯6戶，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喺旁邊嘅6戶人。咁大家可以睇到咧，佢直接咧入去咧就一個橫廳嘅設計而且出面仲有個大露台噶，即係咧係128平方，做到4房2廳2衛噶。咁我哋而家可以睇到佢仲係一個邊位獨門獨戶，所以咧門口呢啲空間你哋後期全部都可以自己利用起嚟，好似屋主咁樣喺旁邊種啲花都係 OK 噶，或者咧後期可以放植物，或者喺呢個位可以放啲置物架，反正空間係自己噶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有門口開始咧，佢就係花心機去設計，佢係後面咧都係自己加裝咗呢個防蚊蟲嘅紗門噶。咁有咩好處咧？咁平時我哋呢個門咧就可以閂起來，跟住咧我哋入邊呢個大門咧就可以打開來就可以保持到成個廳入邊嗰個通風性以及佢嘅私隱度，所以佢呢個設計係非常好噶。入嚟參觀下佢呢個內籠先，睇翻佢呢個玄關位。咁玄關位佢都係做咗呢個定製組合櫃，雖然佢唔係話做到頂噶，但係佢呢個設計各方面我覺得都係非常好噶，非常合理。首先下面咧佢呢一排咧就係做咗呢個鞋櫃儲物空間完全足夠，幾十鬆鞋放喺入邊都係冇問題噶。咁過嚟上面呢度咧就係做咗好多呢個儲物櫃噶，可以打開嚟俾大家睇，擠嘢係咪？而且中間佢係做咗呢個架空層，咁我哋就可以放啲花或者係放包包、放鎖匙都係 OK 噶呢個設計就非常好啦。咁呢個單位咧佢係128平方，一個大橫廳，先俾個鏡頭，超級正噶我哋等陣咧就出嚟同大家詳細介紹一下佢呢個廳。我哋而家先睇翻佢呢個客廁，4房2衛佢呢個客廁個設計咧就係分3電式嘅，即係入邊咧佢都係有一個沖涼房噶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噶。而且咧佢後面咧都係有個地方咧，佢係重新設計，就係呢個玻璃門，大家可以睇到。本身發展商交付嗰隻咧都係深摺疊嘅玻璃趟門，但係咧佢呢個玻璃門咧就係透明嘅。咁佢而家全部都係換咗呢個磨砂玻璃，個私隱度咧就係非常好，係咪？而且入邊都係有窗有排氣扇，咁佢窗呢啲位置咧就全部都係有裝呢個防蚊蟲嘅紗門噶都係非常好。過嚟我哋可以睇到中間就係呢個灶廁，咁佢呢邊都係用翻一個趟門嘅設計。再出嚟咧就係呢個鏡洗手台同埋浴室櫃我哋檢查下水流水壓，完全冇問題再睇下佢呢個浴室櫃嘅儲物空間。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佢係入邊係放到齊齊整整，唔係話立立亂嘅。呢個屋主真係非常愛惜佢呢個單位喎，都未話有滲水、漏水、跌水嗰啲現象。咁過嚟，我哋可以俾個鏡頭佢呢啲磚咧全部都係做咗美縫，後面咧包括我哋廳佢都係有做埋噶所以細節方面係到位嘅。過嚟睇翻旁邊呢個房間。咁佢呢個房間呢個空間係非常好噶，因為佢係第4房噶，128平方，所以咧佢每個房間個空間都係好闊噶。呢個房間就接近差唔多係105尺左右，而且係非常市正。咁我哋18座咧係邊位？邊位有個好處咧就話我哋呢個房間即係每一個房間，第一佢光線係非常好，係非常光猛咁第二咧私隱度都係比較靚。咁第三咧就話佢嗰啲 view 全部都係唔差噶呢個房間咧就係望翻呢個內園景嘅，下面都係一片綠油油，係好開揚噶，同對面嗰啲樓嘅距離係足夠，大家唔使擔心噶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佢設計方面個空間利用咧就係利用咗呢個飄提位，呢個飄提位有接近差唔多係60公分左右
咁樣咧，佢就係做咗呢個榻榻米個床平鋪過去。咁我哋出面呢個空間，大家可以睇到就闊好多噶，仲有位可以放一個梳化喺度噶。而且咧，佢呢個儲物空間係好夠嘅。下面咧，我哋可以睇到有3個櫃桶就可以放心放被。然之後咧，其實佢喺呢個床中間下面咧，其實咧佢仲有嗰啲儲物空間哎呦唔夠叻，反正大概喺呢個位置咯。個櫃可以揭開嚟啦，咁都可以放心放被㗎。所以佢呢個設計咧就話空間就利用到比較合理咯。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窗簾全部都係裝埋㗎，包括呢啲窗全部都係加裝咗呢個窗紗冷氣機都係配埋喺呢個品牌奧克斯㗎，而且仲係1級節能，係好慳電啊，好新淨，基本上係冇點樣用過。燈都係換咗呢個風扇燈。咁牆面我哋可以睇到係 keep 到好好㗎，因為佢都係重新油咗油漆做呢個藝術漆，而且咧佢呢個油漆嘅顏色大家可以睇到，佢唔係白色嘅，即係淺藍色、好淡色嗰隻嘅，睇起嚟係比較即係清新嘅一個單位呢啲設計各方面都係到位㗎，所以點解話大家即係可以參觀一下以後自己要裝修咧都可以參考一下。OK， 我哋而家咧就先睇翻佢呢個廚房先。廚房嘅設計我哋可以睇到佢係一個 U 字型嘅設計。反正老實講，一個4房單位嚟講，佢呢個廚房個空間就唔係話好闊，甚至咧就話佢入邊格式比較好，就係比較實用。首先我哋可以睇到入門口旁邊呢度咧有個位就可以放一個雪櫃，佢呢個雪櫃咧係雙開門嘅。其實咧佢呢個 size 都唔算話好大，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入邊呢度仲有好闊嘅空間，屋主咧都係放咗呢個置物架喺度㗎咁過嚟就睇個人，如果你哋要多一啲空間擠嘢，上面其實可以做一排吊櫃過嚟㗎咁旁邊下面呢度咧就有個空間就可以放呢個電飯煲㗎。跟住咧過嚟我哋可以睇到佢抽油煙機就係發展商嘅高標陣送，爐頭咧佢都係裝埋㗎，70年產權住宅係可以天然氣入戶，所以都可以明火煮食，而且佢呢個仲係大火力㗎喎，雙爐頭㗎。燃氣錶咧我哋可以睇到佢都係補裝分類㗎。佢呢一隻咧就非常方便嘅，後期你哋即係洗完之後咧就唔使話去我哋一期燃氣公司嗰度充值直接係手機 Apps 就可以充值，唔使插卡㗎咁微波爐我哋可以睇到佢後面咧都係加裝埋呢個位，都係非常好。咁旁邊佢都係有明窗嘅設計，所以成個廚房入邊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啲光線各方面都唔係好差，而且全部都係裝咗呢個窗紗呢啲細節。雙星盆嘅設計，分開用就比較方便。而且比較衛生好似呢邊我哋就可以洗食物洗生果，旁邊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洗碗洗碟等等噶。咁上面佢自己仲裝咗呢個置物架喺度噶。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熱水器都係裝埋噶，咁都係16升嘅大容量，一個4房2衛嚟講就完全係足夠噶。而且入邊我哋可以睇到好企理而且衛生方面都係執到好乾淨嘅，所以各方面細節我覺得佢都係做到好好。頂咧就係發展商高標用翻呢個鋁構板嘅天花吊頂。廚房入邊唯一我個人覺得佢比較差咧，就係裝咗呢個風扇。大家睇到嘅行呢條線咧，睇起嚟就好肉酸。其實呢個廚房入邊，你哋到時你都可以裝一個涼把，咁我哋就可以嗰啲線行入邊行呢個天花吊頂鋁構板入邊上面嗰度咧就可以遮住噶，咁就唔會話咁肉酸噶。呢度咧後期可以重新改造一下，或者係將呢個風扇可以拆走佢OK， 我哋而家出嚟睇翻佢呢個廳啦。廚房一出嚟咧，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個飯廳位。咁佢呢個飯廳位都係設計到好好，我非常中意咧，就係佢呢一邊，佢係做到頂做咗一排呢個餐邊櫃而且佢上面咧呢度係有呢個玻璃展示櫃入邊咧就可以放紅酒白酒放啲茶葉等等，係咪？咁過嚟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飯台咧。就係4人嘅餐台，其實咧佢呢個位置咧坐10個人完全係冇問題噶。如果屋企人到佢呢個餐台兩邊咧可以打起嚟，可以變成一個圓嘅飯台噶所以都係非常實用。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呢個位，佢係一個飄台位噶，下面咧就係放呢個冷氣機個外機噶。咁佢都係鋪咗呢個墊咁平時咧我哋準備食飯嗰陣都可以坐喺度先休息一下個空間咧就基本全部都係利用起嚟。前屋所有窗嘅地方，全部都係加裝咗呢個窗紗嘅。咁呢個位置咧，佢裝呢個窗簾咧，其實佢都係有設計過，就係裝翻呢個窗紗，就透光不透人咯咁樣又有私隱度又有光線入嚟所以各方面嘅設計咧都係非常合理然之後我哋可以睇到地面呢邊佢都係做咗呢個
側邊櫃，當然呢個咧就係成品櫃嚟㗎，但係都唔緊要，因為咧睇個人，有啲人咧就係呢一排啦做到頂啦，做嗰啲側邊櫃。咁樣咧如果係成品櫃咧，咁我哋冇做到頂入嚟呢個空間感就更加好啦啊！呢個咧佢都係咁樣考慮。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呢邊就係佢嘅客廳。咁客廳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個空間係非常好嘅。橫廳設計好多人中意咧，就話佢呢個空間嘅細率係比較高，冇任何嘅地方係細咗㗎。呢個虛間咧都接近差唔多係有4.5米左右，成個廳嘅深度咧都接近差唔多係有7米左右㗎啊！咁所有嘅家電家私都係齊㗎。我哋可以睇到電視機佢都係配埋㗎。呢個燈咧都係好靚仔，全部都係換咗。冷氣機就係呢個位啦，就係裝埋呢個掛牆㗎，會佔用空間。包括我哋瞓廳位都係裝咗呢個風扇燈。咁家私方面，我哋可以睇到電視櫃、茶几、梳化就全部都係配埋㗎。而且佢配埋之後，我哋可以睇到成個廳呢啲空間過道仲係好闊㗎，就唔係話一個4房單位，屋企人多行嚟行去咧，就即係話空間比較逼仄咯。呢個就完全唔會㗎。咁佢仲係呢個東南向㗎，而且一個邊位，所以我哋可以睇到佢成個廳入邊係非常光猛㗎。呢邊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採光面係完全足夠㗎，接近差唔多係有4米左右。咁呢一邊我哋可以睇到都接近差唔多有2.5米左右，所以成個廳入邊嗰個通風性光線都係非常好，仲可以做到南北通㗎。到時我哋呢邊門窗打開嚟，兩邊都係斜風㗎啊！咁過嚟我哋睇下佢呢個露台。露台都係超級正嘅一個大露台，闊度咧接近差唔多係1.5米，深度咧接近差唔多係6.5米，而且咧佢出面係做埋呢個風窗㗎，所以我哋客廳出露台呢個位咧，佢本身佛子窗交標係有一隻玻璃趟門㗎，佢就係成個拆咗佢，然之後咧由呢個位咁樣平鋪出嚟，仲有一個細節我哋可以睇到，佢平鋪出嚟咧呢啲瓷磚全部都同一個顏色同埋呢個款式嘅，即係細節都係非常到位。仲有我哋可以俾個鏡頭嗱。本身咧佢拆咗之後，呢啲全部都係一個90度直角㗎，但係佢而家就係做翻一個拱門㗎，咁樣睇起嚟咧就係好親身㗎。咁包括咧我哋可以睇到全部都係有做呢啲藝術漆包邊㗎，包括我哋電視機背景牆全部都係有做㗎，所以都非常好啊。過嚟先俾個鏡頭，由呢個位大家我開個窗，因為佢呢個窗嘅設計咧都係非常好嘅，係用翻趟門喎，唔係嗰隻推拉門㗎喎。前面咧，我哋可以睇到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有山景有海景。唯一比較差啲就係下面暫時咧呢啲鐵皮房咧，就係我哋6期維港半島嗰啲工人暫時住喺呢邊。到時我哋6期維港半島起勢之後咧，呢啲全部都會拆咗㗎。拆咗之後咧，佢就係做翻一個幼稚園㗎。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風窗細節方面全部都係非常好，嗰啲防水膠全部都係做到非常好嘅，上面包括下面包括佢呢個地梁都係做埋呢個包邊一體化嘅，全部都係有做呢個美縫，而且佢呢個風窗就真係非常好，因為我哋多數都係做嗰隻推拉窗㗎，咁樣呢個通風性會比較差啲。本身佢呢個單位係邊位可以望海景，佢都係為咗望呢個海景比較清楚啲，所以咧就係做翻呢個趟門嘅設計。平時呢啲門咁樣打開嚟咧。咁我哋成個露台啦，光線通風性就可以保持到非常好嘅，所以呢個就係佢風窗嘅加分項㗎，好少人係咁樣做㗎喎。咁過嚟我哋可以睇到就係露台呢一邊佢都係做咗呢個陽台櫃，上面咧就係做啲櫃就可以遮住入邊嗰啲口，跟住咧中間揼到一個洗衣台哇！呢個設計所有細節都係到位㗎，儲物空間好夠喎，我哋可以睇到入邊可以擠好多嘢喎，中間仲做咗呢個架空層下面呢個位就啱啱好可以做一個洗衣機個位，就可以放一個大銀仔啦。咁佢呢部洗衣機都係好新淨，係小天鵝㗎。呢個即係呢個露台，大家覺得點樣呢？佢咁樣嘅設計，反正我個人覺得係非常好㗎。就俾多次鏡頭咯，非常稀缺咯，因為呢個係中間位，仲可以望到海景，而且呢個海景面係好闊㗎。樓層都唔差㗎，中間樓層13樓。總層高咧係34層㗎。過嚟我哋就睇翻佢呢個多功能房間。呢個房間咧，首先第一個細節大家可以睇到，本身佢呢個玻璃門都係透明㗎。咁佢都係後期自己即係貼咗嗰個磨砂嘅玻璃紙啦。咁樣入邊嗰啲私隱度咧就非常好，係咪？因為佢係有4個房間，屋住咧佢係用唔到咁多房間做睡房，所以呢個房間咧佢就係做翻一個
麻雀房，一個比較休閒嘅地方，其實都係非常好。因為你哋可能到時啊，同屋企人翻嚟啊，或者係同啲親戚朋友過嚟，人多，咁我哋食完飯咧就可以喺呢度咧，即係打下麻雀、摸幾圈，係咪？跟住咧就喺沙灘嗰度行一行。咁而且咧，佢呢邊都係有個漂台位，接近差唔多係60公分，佢都係有利用起嚟。嗱，我哋可以睇到，俾個鏡頭啊，佢下面其實都係有做呢啲櫃㗎。就話上面呢一排咧，佢就係冇做嗰啲櫃門冇 J 字㗎。後期你哋仲可以重新改造一下，非常好嘅細節啊！鏡咧都係望翻下面呢個遠景㗎，每一個房間嗰個 view 都係非常靚仔㗎啊！過嚟我哋就睇翻佢呢個次臥啊，主人房旁邊。呢個房間就可以俾你哋個仔女住啦，啊，空間都係好闊落，接近差唔多係110尺左右。咁佢床頭咧都係做咗呢個背景牆，佢都係有做呢個藝術漆，就係呢個淡色啊、粉紅色啊，而且呢一邊啊，俾個鏡頭做到頂喎，做到呢啲衣櫃嗱，放心放屁，大把空間啊。咁佢呢張床嘅質素係冇咩問題，全部都可以留低㗎，就係成品嚟㗎，唔係定製。咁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啊，咁佢旁邊呢度咧，佢仲係利用呢個漂台位鋪咗呢個墊啊，都可以瞓啊。入邊我哋可以睇到都係望遠景、望山景嘅啊，唔差啊。冷氣機全部都係裝埋，包括呢啲燈全部都係裝埋嘅，keep 到好好，唔會甩皮甩骨嘅啊。白雪雪滑溜溜。最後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咧就接近差唔多係160尺左右喎，而且咧我哋可以睇到。啊！佢所有嘅空間全部都係利用起嚟，尤其係呢一排。首先呢個就係做咗呢一排係衣櫃啊，而且全部係做到頂。跟住咧喺中間呢個位咧，佢就係延伸過嚟做到一個書台，最入邊呢一個梳妝台啊，而且仲可以放到一部電視機啊。所以我哋可以睇到房間大咧就有個好處，住人肯定係舒適嘅。160尺，大家可以睇到中間放咗一個米八嘅雙人床，咁呢邊咧佢仲做咗呢個櫃，但係我哋呢啲過渡空間，而家大家可以睇到我喺嗰度行嚟行去，完全都唔係話早手早腳㗎啊！身邊落床過渡空間完全係足夠㗎。咁佢每個房間個床頭咧，佢都係有做翻一個裝飾嘅設計。呢邊咧佢都係做到呢個藝術漆，咁佢呢一隻咧就係天鵝絨㗎啊！咁牆面呢邊咧就係白色㗎啊！咁而且主人房我哋可以睇到出面咧佢係連埋呢個主露台㗎，所以呢個主人房你都係可以望海景㗎，光線通風性都係唔差，海景都係好靚仔㗎啊！呢個單位主人真係超級正㗎啊！唔使執唔使整，慳唔少精力㗎。過嚟睇翻佢呢個套廁先，咁佢呢個套廁入邊都係一樣，佢呢個門咧就係成套後期自己換組㗎，做咗呢個磨砂玻璃㗎啊！咁入邊地面都係有做呢個美縫㗎，反正格式咧都係 OK 㗎，入邊都係有呢個獨立嘅沖涼房，有窗㗎。咁檢查下佢呢個水流水壓咯，嗱一樣係冇咩問題㗎，浴室櫃都係 OK 㗎，keep 到好好哦。反正呢4房單位有2個衛生間，你哋後期用起嚟咧就係非常方便㗎啊，唔使排隊唔使等。OK，咁而家呢個非常騎嚟新鎮啊！個 view 都係非常靚仔嘅4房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完啦。咁接落嚟阿佛特就花少少時間同大家總結下呢個單位啲細節。如果係講翻呢層樓個缺點咧，老實講，暫時咧阿佛特就揾唔到。唯一可能大家就會同我講啦，佢呢個位置係中間位置18座喎，出入可能冇咁方便咯。其實都唔會㗎，因為你哋就算係搭呢個觀光電梯，搭第2步就可以到我哋下面17座個1樓平台，跟住你兜上嚟咧，步行都係5分鐘左右，其實都算係比較方便㗎。即係由呢個單位落樓，慢慢行，步行到小區門口咧，大概咧就係15分鐘左右都可以解決到呢個出入嘅問題。或者你哋後期可以自己買高爾夫車啊，自己揸車咁都係好方便。咁過嚟呢個單位咧加分項就非常多啦。首先咧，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單位咧就係邊位獨門獨戶，入邊一個大橫廳，出面一個大露台，而且啱先大家睇到所有4個房間嗰個空間全部都係非常闊，所以佢空間感係非常好，住人係非常舒適嘅。咁第二咧就係佢呢個單位咧係東南向啊，而且可以做到南北通啊，包括咧我哋廳呢度採光面都係比較闊嘅，所以咧佢個光線通風性係非常好。咁第三咧。呢個單位最值得同大家講嘅咧，當然都係佢呢啲裝修。反正我個人覺得佢嘅設計係非常好嘅，牆面全部都係做咗藝術漆，係咪？而且我哋
呢啲頂咧全部都唔會話甩皮甩骨，都係 keep 到好好嘅。而且做咗咁多咁靚嘅呢個定製櫃咁空間又全部利用起嚟，唔會嘥咗但係咧，我哋仲可以睇到就係入邊家電家私又全部都係齊細，而且佢係自己煮嘅，所有嘅家電家私嗰啲質素全部都係比較好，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就可以幫大家慳翻唔少精力，慳翻唔少錢噶而且產權都係清晰嘅，乾乾淨淨屋主房產證在手，直接可以交易過戶，咁而且佢仲係滿咗2年冇呢個增值稅。所以呢個單位真係超抵買㗎。咁佢個質咧係128平方，價錢咧就係858000就可以攞低佢。如果係層樓係冇裝修呢個價位咧就係比較高㗎。但係如果佢係咁樣嘅裝修咧，我覺得咧佢呢個價錢咧都係 OK 㗎。所以我今日先過嚟同大家分享㗎咁今日咧呢層樓就同大家講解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